拍 video 你講嘢，哇！你拎佢皮，哇！影下啫嘛，我影緊 video 你講嘢，你介紹下佢啦。哇，好重啊，7幾喎，我搞佢唔掂啊！呢隻叫皇帝蟹喎。皇帝蟹未見過呢隻。哇！哇！呢超巨型喎。哇！喂，嗰個蓋大過你個頭好多喎。哇！嗰啲青邊包。哇！啲青邊包就咁升。哇！好厲害，好厲害。哇！哇！你又嚟玩，拎上個頭度比下喂。哇！大過你個心口，喂睇唔到你個心口。真係打橫大過你心口。哇！好厲害，好厲害。很厲害喲。玩夠啦，玩夠啦。哇！真係未見過呢隻皇帝蟹。應該就唔係好硬嘅，咁啲蟹而家好鈍㗎啦。啊！因為一上咗水你深水㗎嘛，而家上咗水佢已經唔係好。喺澳洲嘅呢隻。啊！澳洲㗎，喺南極嗰邊㗎嘛。所以佢而家佢就好似係即係一離開咗水太耐啦，佢就。因為我平時我都劏嗰啲阿拉斯加蟹，但我話你叫你咁重咁嘢就真係唔容易劏。根本就講呢隻蟹咧，嗰就係講食嘅就唔係。嚇？食就唔係唔好食呢隻蟹啊。嗰個誒。即係佢係嗰個特色。特色啊係。哇！值錢。係。惡嘢啊！哦，26啊！使唔使知唔知啊？要啊！我哋香港停一停先，初手先嚟，所以我哋咧好少去澳洲，澳洲人咧亦都好少去加拿大，因為佢喺北半球咧，佢喺南半球咧太遠啦，好辛苦啊！搭飛機要我嚟加根本冇錯，我機又屈住又會死㗎，可能。呢啲咩蠔嚟㗎？呢個生蠔咯。有即係又係澳洲生蠔。剝咗佢2個點啦，咁就定啦。揭開個角，裏邊唔知有冇膏啊！哇，要揾2個人啦，係嘛？而家1號1隻。1號俾佢俾酥同埋薑葱。斬得到4個斬到。哇！後生仔好嘢，力的表現。哇！睇下啲膏先，呢個鏡頭埋去 zoom 下啲膏先。哇！啲膏啊！哇！犀利！哇！睇下啲肉。
該啊！都係8隻腳。都係8隻腳啦，8隻腳一個劍。係啊，一定係8隻腳。等我俾佢哋出去俾佢哋睇下。